早晨啊，大家好。今日係12月嘅29日，週一啊，星期一。好多朋友都要返工啦。早上出門都唔知去邊度，咁啊上咗架路環嘅巴士，行下路環啦。呢度係恩尼斯公園啊，恩尼斯係葡國嘅總統，曾經嚟澳門參觀路環啊，咁就有個名俾佢啦，恩尼斯啦。前身呢度亦都係一個廣場啊，叫電視廣場。咁啊，當年啱啱有電視興起嘅時候，嗰啲居民自購電視擺喺呢個公園嘅中間，俾啲居民收睇啊。當年呢附近啲居民都唔係好多嘅啫。講下路環啦，以前叫鹽灣、鹽造灣、九澳島、阿婆尾，咁啊仲有好多個山頭喺呢度啊，即係九澳嗰邊咧，又有九澳山啦，九澳嗰邊嘅海灣啦，仲有疊石山啦，即係而家觀音像嗰度啊，幾出名嘅，山都幾高嘅。另外仲有一個叫做路環啊，點解會叫路環呢？咁真係要問下葡萄牙當時嚟咗澳門，點解會叫路環？有人講佢嚟咗澳門之後，就喺澳門好多島仔嘅，佢就差唔多每一個島仔都參觀過睇過。曾經佢坐艇嘅時候，叫啲艇家叫佢過去對面嗰個灣，啲人就叫咗過路環啊。對面嗰個灣，嗰陣時嘅橫琴都係葡萄牙登陸過嘅。今日行下啲舊區村屋啊，另外一種風味嘅。喺路環嚟講，都未算係正式嘅開發，只有幾間大型嘅酒店啦。13個酒店成日開返，唔知有冇賭場啦。而家已經係大裝修㗎啦，好快脆又搞掂㗎。周圍八下。澳門嘅後花園啊，平日都好多朋友嚟呢度打下卡嘅，尤其是呢一輪啦，即係聖誕假至到而家都係好多朋友嚟路環揾食打卡，即係入去內街八下，左穿右插啊。咁啊，可惜嘅就仲有好多地方都係裝修緊啊，維修緊，例如嗰啲廟都係，即係嘴廟嗰啲啊。入咗內街就好少人啦，間中係撞啱一兩個居民啦。好多遊客見到咁靜都好少摸入嚟，都有嘅，唔好話冇。亦都好多朋友中意入去啲巷啊、橫街啊坐下嘅。以前係叫離島啦，而家應該都係唔係叫離島啦，連埋一齊啦。有條連貫公路，又有金光大道，不夜天啊，日日都人山人海，今日都唔例外。嗰啲巴士架架都坐滿嘅。近日澳門仲有好多見面會啊，
咩叫見面會啊？就係國內嗰啲明星啊，佢識我，我唔識佢嗰啲呢，迎合咗好多年青嘅姐姐，17、18啊，最大都我諗唔夠30啊。年青貌美嘅姐姐嚟捧場，見面會收費嘅，1000幾蚊一張飛，甚至有黃牛炒票啊！就喺漁人碼頭逼爆漁人碼頭。呢幾日澳門真係好多人，所以走咗嚟路環擺一擺啦，幾舒服㗎。如果有啲茶座啊、咖啡室啊，應該有嘅，不過我揾唔到。應該有得坐下食碗麵㗎。舊區政府同佢翻新啊，有咗好靚。而家又有離島醫院啦，即係新起嘅醫院啦，喺輕軌站嗰附近。北京協和醫院，仲有熊貓睇添啊！呢附近熊貓館啊，咁啊可惜，即係可能又要上山啊，要落地啊，比較路程比較遠啲，又冇瓦遮頭，咁啊平日都好少去啊，咁啊只有啲僆仔啊，或者去旅行啊，咁就去嗰度坐下。喺路環嘅舊區都好多餐廳㗎，餐廳又有中餐又有葡餐。咁啊最出名就係安德魯蛋撻啦，日日都排長隊。咁仲有一間安德魯咖啡室添㗎，坐幾好坐㗎。咁即係入條巷嗰度叫做賊仔巷嗰度行入去。安德魯咖啡室，咁啊坐下飲杯咖啡，食個葡撻，又幾過癮嘅，消磨下時間。呢度仲有間觀音古廟啊，好多善信嚟呢度拜神。繼續八下行下啲橫街窄巷。周圍都遊到好靚啦，等啲朋友打下卡啦。呢度都仲係好多咖啡室嘅，不過你有冇咁嘅勇氣坐喺度？可能得你一個人或者一張台有客。呢度有間電單車鋪啊，小型嘅電單車。路環舊區嘅後花園，居民就叫做唔係多啦。我諗而家集中晒喺石排灣嗰邊啲屋村啊。嗰啲廉租屋之類，或者居屋之類，集中晒喺石排灣，即係以前嘅石礦場。咁啊，依邊保留村屋就唔拆的話，都係2層樓高，咁啊裏邊都係可能揼空㗎，甚至裏邊已經冧咗添。所以藏得人少啦。呢度好多新起嘅花園別墅啊，都唔係耐㗎啦，唔係最近㗎啦，好耐下㗎啦，10幾年前已經有啦。不過呢條路就以前係爛泥路，而家就瀝青路。而家大興土木啊，
以前上邊仲有個廟添嘅學校。呢度直出去呢，就係譚公廟啊！呢附近都係村嚟嘅，靜靜地啦，間中就有車入有車過㗎。呢度係學校，中葡學校。呢啲假菩提樹啊，成條馬路都好多棵啊！我諗4、5個人先至攬得過佢，咁粗身。我諗有幾百年㗎啦呢啲。記得以前澳門都有呢啲咁嘅大榕樹啊，亦都係咁粗身嘅。不過就澳門嗰邊就已經係差唔多斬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只有喺麗都嗰邊近月九場嗰邊仲有農村嘅風味啊，有山有水啊。過咗嚟譚公廟，好多善信啊，裝香拜神啊。呢度個廟祝好後生嘅啫喎，唔知係咪包咗嚟做嘅咧？平日都好多善信啊，廟祝都喺度啊。平日好多善信嚟呢度拜下咁，裝住大香，甚至還神啦，年尾每一年都有做大戲啊。譚公廟即係天后誕嗰段時間有大戲做。哇！支香人咁高，6支，使唔使5嚿水一支呢？咁大支，望到對面橫琴啊！可惜呢度啊，唔知佢清垃圾啊、清淤泥啊。以前係開啲嘅，而家就越整啊越埋啦。大嘅工程，整咗幾個月㗎啦已經，即係外圍環境就冇咁靚啦。有呢啲工程就似乎差啲㗎啦。對於路環呢條10月初5街個景觀有啲折扣㗎啦已經。喺度坐下玩下手機，幾舒服㗎。呢度好多魚仔喎，久唔久有啲雀仔飛埋嚟啄啲魚仔喎，細細條。同對面橫琴一個對比啦。對面橫琴就高樓大廈，呢邊就仲係有農村嘅風味。今日暖咗好多啊，有24、25度啊，行一上嚟出汗嘅啦。我仲以為今日人少添，原來都好多國內嘅朋友，唔知係咪未走呢？追星追到未走呢？可能嚟呢度過埋元旦先係嘛？早係咪過嚟揾食呢？呢度好多茶記、咖啡室，甚至葡國餐。
由於即係肥坤揸相機咧，咁就有時都要避開下啲人㗎，即係唔會話正面咁影啲人嘅，所以感覺上睇落去就好少人。其實我嘅周邊就好多人嘅，有時我將個音量收細咗，有時又聽唔到隔離講嘢，有時咧忘記咗呢個動作咧就好嘈嘅。盡量避一避啫，好多人啊真係。唞涼嘅又有，睇風景又有，打牙膠又有，準備去揾食嗰啲又有。呢度仲有好多舊屋啊，雪糕店、ice cream， 呢啲屋可能會冇人住嘅。好快脆，我哋嚟到陳勝記啊！呢個係圖書館，以前做過警察局、學校，有幾條大圓柱，幾搶眼㗎。旁邊嘅舊屋就五顏六色啦，有啲就拆啦，開始抌空啦，冇人住啦，開始仍然都係油到五顏六色，好靚。我哋望到呢個碑，海盜紀念碑啊！曾經為咗打海盜，呢度發生過血案。咁啊，當年嗰啲葡萄牙嘅軍隊都分唔出邊啲係海盜，邊啲係居民啊，總之亂咁發炮，咁啊打死打傷好多人。呢度有一邊陳勝記啊，一邊係雅式，有人叫雅典，範圍都收細晒啦，搬返入屋內啦。以前啊出邊都擺晒，即係行人路都擺晒嘅。最繁盛嘅時候，連出邊都坐埋，咁啊可能擺返入屋裏邊就乾淨企理好多嘅。食午飯嘅時候啦，都坐滿晒啦，任君選擇。一邊係陳勝記，一邊係雅典雅式。今日水乾啊，水退啊。感覺上又冇乜點臭味喎，真係唔知係咪挖啲淤泥咧，然後冚翻啲海沙上去，呢啲一落去就可能啜住啲腳起唔到身㗎啦。記得我僆仔嘅時間，有啲人捉魚咧，就單腳跪喺塊板嗰度，咁後腳推下推下。捉嗰啲跳魚啊！嗰陣時澳門路環氹仔海邊都好多呢啲捉魚嘅漁民㗎，唔知朋友有冇見過呢？單腳跪喺塊板嗰度，好似電單車咁樣，好似啲平板車咁樣啊！咁你後腳扔下扔下咁就會行㗎啦，捉嗰啲魚跳下跳下嘅。
感覺上係好多朋友啊未走嗰隻，應該係喺度過夜嘅咧。今日到此一遊，嚟一個快閃啊！咁啊，始終兜個圈都要用翻咁上下時間嘅。條片有少少長啦，唔好介意啊！好多人買葡撻食啊！呢邊係衛生局，以前嘅建築物就幾靚下㗎。轉咗個大圈，行咗個大運，拉屎啦！路環都咁多人啊，唔好講話澳門啊！澳門我諗娛樂場嗰邊新葡京啊舊葡京一樣係企滿晒人喺度打卡，冇乜分㗎啦。假期完咗都咁多人。葡撻排長隊啊都，我哋下一集再見。